我哋開始啦。大家好啊，歡迎你哋今晚咧嚟到我哋呢個Group Visa 嘅阿聯酋 Golden Visa 嘅講座啦。咁我係 Ivan 啦。今日會講解下阿聯酋嘅黃金簽證啦，有個10年嘅黃金簽證咁樣嘅。咁啊，首先我哋會講解下我哋公司啦，Group Visa 啦，我哋係一間全球最大其中一間最大嘅移民中介公司啦。第二 part 就係講緊個黃金簽證嘅 overview 啦，同埋講緊嗰個成個阿聯酋其實呢個國家係點啦。咁啊，最尾又睇下其實有咩嘢方法先可以攞到呢個10年嘅黃金簽證咁樣嘅。咁啊，介紹個公司先啦。我哋公司就叫做 Group Visa 啦。咁我哋個mission statement 就係 Your gateway to the world。咁我哋中文嗰個講法咧就係環球唔出國，暢通無阻。咁啊，想令到咧幫好多嘅唔同人啦，就可以去到唔同國家可以免簽證啊，同埋住嘅可以永居喺嗰度添啦，可能。咁我哋公司成立咧就喺2002年啦，咁啊成立咗都成23年啦而家。咁我哋都發展到咧有50個公司啦，喺全球各個地方啦，有一半以上咧都係內地啦。咁仲有美國，我哋都好似有3個 office 啦。咁啊歐洲唔使講就都有4、5個啦。咁啊澳洲又有啦。咁我哋最近都有非洲啦、亞洲啦。多啲唔同嘅partner 咧，就同我哋就係加盟咁啦。咁啊，阿聯酋係其中一個我哋都幾戰略性地嘅一個地方啦。咁我哋都喺嗰邊有個 office 咁啦。咁啊，係啦。咁我哋有800個員工啦，全球都有唔同嘅 office 咁啦。呢度就係我哋個 demographic 啦。咁係啦。咁我哋香港嘅團隊啦，咁啊喺尖沙咀同埋銅鑼灣都有 office 啦。咁我哋阿聯酋嘅團隊有 Arena 係佢係一個 Russian 嚟嘅。咁啊，我哋都有個阿聯酋好在咧喺杜拜 office 嗰邊咧，就係有晒我哋有唔同嘅膚色啦，唔同嘅nationality 嘅員工都會喺阿聯酋或者杜拜呢個地方度生活啦。咁我哋都有請咗唔同嘅員工去 cater 翻我哋嘅唔同客人嘅需要咁樣嘅。咁我哋公司咧都有好多我哋嘅所謂合作商嘅好多嘅叫做 recognition 咁啦。咁啊點解會有呢樣嘢咧？因為我哋咧就其實第一我哋就有個好professional 嘅 in-house legal 團隊啦。咁可能好多唔同嘅移民公司都會用啲 outsource 噶啦。咁我哋有啲叫做我哋叫做大嘅項目咧，我哋會自己有自己嘅律師團隊去同當地嘅移民局去磋商點樣去令到個產品會比較可以去推薦得好啲啊。咁同埋我哋會睇晒佢哋有冇移民法案去 support 啊我哋推出嘅移民產品。For example，可能我哋冇做到BNO 移民。點解咧？因為 BNO 移民係冇移民法案嘅。其實冇寫到喺個法例度嘅。係啦，可能之前都有可能有啲朋友都去咗英國啦嚇。咁啊嗰度咧其實係冇一個真係一個法律根據去話俾佢哋聽。佢係咪可以真係5+1就攞到個身份？但係而家已經講咗啦，而家變咗10+1啦嚇。咁所以咧佢就冇移民法案去叫做 back up 佢咯。咁呢啲我哋就唔會做，因為我哋嗰個宗旨咧就係我哋 study 咗移民法案之後咧。佢哋做到，我哋先會推出。咁推出之後咧，我哋會收一個服務費。咁如果服務費咧，其實係收咗之後咧，如果咧我哋有個條款，就係如果最尾係你攞唔到嗰個身份咧，其實我哋個服務費係會全部退翻俾你嘅。咁所以我哋都好小心睇到啲法案啊，係咪真係有根據啊？我哋先會幫客人去做一個申請。因為如果唔係咧，都可能話我哋最尾都係退錢嘅。咁所以就嘥時間啦，或者我哋都唔想移民局知道我哋咧有好多都唔啱嘅客戶咁推薦，對我哋嗰個信譽都唔好啦。咁所以我哋都會睇晒你哋嗰個資料，我哋先會去做一個申請咁咯。咁我哋有好強勁嘅背後做移民律師嘅團隊去幫我哋做呢件事啦。咁所以咧，我哋有好多 program 嘅，因為我哋都會 study 晒全球嘅叫做移民產品去擺到我哋 product shelf 度啦。因為我哋都有成50個 office 啦，咁唔同國家有唔同嘅需要咁啦。咁我哋分咗去4大類嘅。咁第一大類咧，見到最頂呢個咧，就係講叫做 passport and citizenship 嘅一個入籍嘅一個項目啦。咁呢個點解咧？係其實
你可能做一啲投資或者捐贈，咁你就會攞到一個 passport 㗎啦，即係唔需要任何誒叫做居留嘅身份、居留嘅時限嘅。咁啊，呢啲就好似想當年嘅，可能你聽過嘅 Cyprus 啦，2000萬就可以攞到個買樓就可以攞到個 passport 啦，年半之前。咁而家 Malta 咧都有個叫做investment mode 嘅角色啦，即係其實係捐款嚟嘅啦，係啦，咁就你就買咗，咁佢就即刻俾個年半之後俾個 passport 你啦。咁啊，其他地方咧，我哋有好多地方叫 Antigua 啊、聖 Kitts 啊呢啲地方啊，土耳其啊，其實都有個同差唔同今次阿聯酋差唔多嘅一個存款模式，都可以之後攞到個 passport 嘅。咁咧，呢啲就可能係 for 即係如果香港人香港 passport 就可能少啲接觸呢啲地方啦。咁我接觸過可能內地客戶啊，或者越南客戶啦，咁佢哋個 passport 咧就比較難去即係去第二度 travel 嘅。咁對呢啲叫做我哋叫 citizenship 嘅program 咧就比較有興趣嘅。咁咪一大步啦。第二步就係叫做 investment by immigration 啦。咁呢個就係一個投資或者存款咧。咁再加居留咧，就攞到個居留卡或者永居咁嘅。咁啊今次我哋解釋嘅UAE 啦，就係一個黃金簽證啦，10年就可以去阿聯酋嘅地方逗留啦。咁仲有其他地方好似 Cyprus 啊，我哋做好多希臘啊、愛爾蘭啦，想當年而家都開始難咗啦。咁啊，有葡萄牙啦，我哋做好多啦。西班牙咁啊，西班牙之前咧都係50萬買購房就可以做到一個Golden Visa 咁啦，但係而家都最近停咗啦嚇。咁啊，韓國啊、美國嘅 EB5啊，我哋要做好多啦。呢啲都係永居或者綠卡咁樣嘅一個叫做 investment immigration 嘅身份，我哋都會做好多啦。另外咧就係 business immigration 啦，咁可能你哋都聽過嘅高才啊、優才啊、即係外邊嘅人嚟香港啊，呢啲類似嘅項目咧，我哋都當然會做好多啦。咁啊，想當年嘅或者而家都有嘅加拿大嘅 SUV 啦，咁你可能透過一個創造一個新嘅業務喺加拿大，佢都做到一個叫做一個俾咗個 path 你去攞到一個綠卡嘅身份啦。咁係透過一啲叫做商務儀式去做到啦。咁我哋呢啲都會做嘅。美國嘅可能係叫做M1 啊、M1W 啊呢啲做啊、EB3 啊，咁我哋都會做啦。咁啊透過一個做一個工作嘅之後攞到嘅簽證，我哋都有做咯。咁最尾一 part 咧就係 asset management 啦。咁啊，香港啊同埋新加坡依款嘅嗱，香港就係3000萬。我睇呢個就唔係真係全投資，因為其實係幫佢管理資產啫。因為嗰3000萬其實佢唔使買我哋指定嘅一啲叫產品嘅嚇。甚至乎最近嘅紐西蘭啦，紐西蘭都係一個500萬樓指嘅一個叫 active investment program 啦。咁呢個我都覺得係一個 asset management 嘅一個program 啦，因為其實佢係管理資產，我哋就會幫佢做一 part，就係幫佢做一個移民個 part 嘅啫。咁呢啲項目我哋都會有做咁咯。咁啊分咗4大類啦。咁我哋 active 嘅我哋成個 product shell 咧，其實你睇下呢度咁多咧，即係都擺唔晒落嚟啊嚇。其實有400項以上噶啦。咁就 active 嘅至少有200幾項啦。咁我哋係有團隊去每一個項目都去幫我哋做 support。咁我哋另外就有銷售團隊去推廣晒我哋咁多個項目啦，就了解翻客人嘅需要之後，就推介邊個項目俾客人咁啦。咁呢個就係我哋 Good Visa 嘅 overview 啦。咁我哋係非常強，我哋知道我哋嘅 product knowledge 非常強。咁就我哋會睇下 tailor made 翻嚟俾你哋，你哋需要啲咩，我哋會帶翻咩產品俾你哋咁。呢啲就係我哋所講嘅我哋嘅 core value 啦。OK。咁好，咁啊到另外一 part 啦，咁啊依 part 就係我哋講，今次就係我哋想講阿聯酋啦 UAE 啦，叫做United Arab Emirates 啦，聯合酋長國啦。咁啊其實如果唔講唔知咧，可能大家以為阿聯酋淨係得杜拜啦嚇，咁其實有7個國家組合嘅，就係呢個聯合酋長國啦。咁咧其實杜拜咧都唔係一個首都嚟㗎嚇，阿聯酋嘅首都係阿布達比啦。咁啊，所以最大嘅兩個地方咧，你見到人口都係啦，杜拜最多啦，咁啊阿布達比係第二啦。咁啊，demographic 就係咁樣啦，阿布達比就係呢個首都啦，杜拜就係一個即係大家會了解多啲嘅一個地方啦，因為可能飛去啊都會經過咁啦。
咁就所有嘅大部分嘅商業項目，大部分而家都係杜拜啦。咁啊，但係阿布達比咧都嚟緊嘅，因為其實佢先係一個首都，佢啲酋長啊啲錢咧，其實就喺晒阿布達比呢個地方咁樣嘅。OK，咁啊，如果成個國家嚟講咧，其實都係零 tax 嘅地方啦。咁啊，一個非常受唔同全國全球嘅人都想去。如果你想去慳翻啲稅嘅地方，因為真係唯一一個地方係真係零稅啦。咁啊點講咧？即係其實呢方面咧，就對一啲歐洲人係非常之有吸引力嘅。咁點解咧？因為譬如歐洲好多地方，法國啊、英國啊呢啲地方咧，其實佢哋去。喺如果佢可以 allocate 佢個 business 去到阿聯酋呢個地方咧，其實佢稅務嗰個慳翻係好多嘅。如果你打工啊更加啦，你做緊同一個工作，我喺英國做可能俾緊40% 嘅稅。如果去到喺杜拜，我哋揾到個地方做嘢嘅，咁同一個人工咧，咁你已經慳翻40% 稅，因為零，一係真係零 tax 嘅喺杜拜，喺阿聯酋度生活。咁啊，杜拜咧就係一個 most visited 嘅地方啦，阿聯酋都係一個second safest 嘅地方去居住嘅地方啦。咁其實都非常之安全嘅嚇，你擺個手機喺台面係冇人會偷你嘅，因為根本佢都唔想要做呢啲嘢，因為佢根本其他嘅事咧都可以賺到好多錢啦，即係都好難會有你話小偷啊見到嘅，因為佢哋嗰個即係啲警察嗰邊咧都非常嚴厲啦嚇，咁所以咧其實佢都係一個差唔多全球係一個都 one of the 最安全嘅地方。咁另外一個非常之有吸引力嘅地方咧，就係你去到做投資又好或者定期啦。今次我哋講我哋個定期嘅一個program 咁啦。其實佢哋個阿聯酋嗰個 AED Dirham 咧，就係 Dirham 咧就其實係 packed with 美金嘅，1997年開始㗎啦。咁就一美金對3.6725。Durham，咁啊呢個就係 fix 咗噶啦。咁啊其實佢同香港一樣啦，即係其實佢有個聯繫匯率喺度係 pack 咗佢嘅。咁所以你嘅資產咧放咗去，其實去阿聯酋咧，其實都係一個美金資產嚟嘅。咁所以你可以係咯，即係我覺得即係亦都係一個好安全嘅地方啦。咁啊對港紙咧都係2.1啦，係啦即係你當所有嘅投資啊，或者你做定期咁，你乘翻2.1咁啊就差唔多噶啦，都唔會太變化噶啦。咁咧，如果你想 set up 公司咧，嗰邊咧，其實嗰個稅咧都非常低啦。你話香港都低，哇16%。其實咧公司稅咧喺阿聯酋仲低，想當年其實係零添嘅嚇。咁啊，但係冇辦法啦。2023年開始咧就都有9%。咁頭嗰37.5萬嘅 income 咧就係0%啦。咁之後37.5萬以上咧就係9%嘅 tax 啊。咁都係一個非常之低嘅一個稅務地方。咁所以你見到點解會最近你聽到好多好多唔同嘅公司啊，都會喺阿聯酋 set up，就係一個呢個原因啦，一個稅務嘅原因，所以去咗嗰度。咁做嘢嘅人都會想去，因為 personal income tax 係零添。咁啊，所以你嗰度 set up 公司請人嘅話咧，咁其實都係非常之有前景啦，係淨係一個睇緊稅務層面上。咁我都識好多朋友就係話，誒，我可能個業務可能喺歐洲喎，我想點樣去慳稅啊，都會揀阿聯酋或者香港呢啲低稅嘅地方啦。咁我哋都做唔少嘅，就幫佢去幫佢個 business needs，同時就幫佢做到 personal 嘅身份添。咁我哋都做好多呢啲嘢。咁喺稅務上如果有需要咧，都可以幫你哋揾到一個地方，睇下邊度會最慳稅，咁樣去做翻啦。咁可能講多少少就係阿聯酋最大呢兩個城市啦，杜拜同埋阿布達比咁啦。咁啊，首先講杜拜先啦。咁我可能各位都可能去過杜拜啦。咁我成日都會去嘅，因為轉機就成日去。有時歐洲有啲地方香港冇直機嘅，或者英國我想去一啲另外嘅地方，我都會透過去杜拜去轉機咁啦。咁啊，講緊係我諗有。哇！全球三分一地方都 reach 咗去杜拜係4個鐘㗎啦。咁因為你停一停杜拜，再飛都去到歐洲又係4、5個鐘啊，去到非洲啊都係4、5個鐘啊咁樣嘅旅程啦。咁所以杜拜咧機場係24小時開㗎嚇。可能香港機場都到，好似最後一家係1點零鐘。咁但係杜拜機場咧係24小時都開嘅，配合咗唔同嘅 time zone，咁係一定係一個遲早係一個最 most visited 嘅一個機場嚟㗎啦。咁而家佢都不斷去擴張咁啦。
係啦，second most connected cities 啦，咁就仲未話即係飛得最多嘅，可能係 New York 啊、London 啊咁會飛得多，但係嚟緊我見到杜拜一定會係最多嘅流量做飛機地方。咁所以其實咧，我都有啲朋友咧，本來係喺機管局做嘢㗎，咁其實佢都 relocate 咗去阿聯酋，係啦，就係因為見到咧係一個真係世界嘅中心地方啊嚇。咁佢去到又好好啦，即係佢可能人工有得加添嚇，去到仲要零稅，咁所以都非常吸引啦嚇，即係做航空業嘅人士啦。咁咧，sorry，咁係啊，當然啦，咁有個咁好嘅機場咧，其實都可能有去旅行咧，都可能好多人都去咗杜拜啊，嚇，咁係全球第四多 visit 嘅地方啊，嚇，Bangkok 最多啦，第二巴黎啦，第三倫敦啦，第四係杜拜噶啦，比新加坡更多。咁其實呢個都 count 埋嗰啲 travellers 嘅，咁即係可能經一經杜拜幾日就走嗰啲啦。咁所以都有做一個變咗一個好一個世界中轉站係啦，同埋都真係好多人會留低去玩嘅係啦。咁另外咧就我諗都大家都聽到好多 conference 會喺杜拜發生啦。咁點解咧？就係其實杜拜咧已經升到係真係頭15名嘅全球第15名內嘅一個叫做 Global Financial Hub 啦。如果淨係講亞洲咧，佢已經去到排到第8名㗎啦，啱啱喺首爾之後嘅。咁所以都係一個非常大嘅一個叫做 financial centre 啦。咁當然稅務優惠好好啦，即係如果我本來係做一個對沖基金經理嘅，我本來喺英國，哇，交成40%稅，我去到有份工喺杜拜嘅，就係做緊同一樣嘢，但係我唔1蚊稅都唔使交嘅，咁就變咗好吸引去呢個地方度做啦。咁另外即係啲 talent。咁今次佢推廣呢啲黃金錢都係想多啲嘅talent 去到杜拜定居啦，咁去到工作咁嘅，甚至乎咁所以 financial hub 呢個地位咧都會越嚟越高啦，因為佢個點講咧，佢係冇歸邊啊，佢話中國又 OK，美國又 OK，歐洲又 OK。咁佢嘅貨幣又 stable，咁其實就會引到好多公司去嗰度 set up，退稅務優惠又好，咁就所以令到佢做金融嘅都好多呢啲公司去嗰度 set up 啦。咁另外除咗真係淨係傳統金融業務之外咧，其實另外一 part 好大咧，就係叫做佢想自己做一個全球最大嘅做一個FinTech 嘅地方啦。咁可能 crypto 啊、blockchain 啲嘢啊，都會圍繞住喺杜拜喺度做啦。咁我身邊都好多有唔同嘅之前嘅識得嘅做金融嘅行業嘅人咧，都 relocate 咗去杜拜呢個地方，因為佢會想做一個 FinTech 嘅行。好啦，咁啊，另外就講講少少即係啲famous 嘅景點啦嚇，當然知道最高呢個哈利法塔啦嚇，想當年 Tom Cruise 爬到最頂啦，咁啊呢個全球最高嘅 building 都喺杜拜啦。咁另外有一個 Palm 啦嚇，人工最大嘅人工 man-made 島啦，其實佢起緊另外一個就會大過依個嘅，咁啊會可能甚至會 take over 啦，係，但係都係喺杜拜嘅嚇。咁另外就有一個全球第一個、唯一個同第一個咧，就係7星嘅酒店啦，帆船酒店啦。咁啲地方其實我都去過晒㗎啦嚇，咁我即係都 visit 過，都係非常靚嘅一個地方咯。咁另外想講少少咧，就係阿布達比啊嚇，阿聯酋嘅首都呢個地方。咁其實你唔好以為阿聯酋咧都哇首都阿布扎比呢個地方咧，喂好落後喎。咁其實咧佢先係真係最有錢嘅地方。杜拜咧都係多啲外來人口。你知道喺阿聯酋最有錢嘅酋長啊，各方面啊都會 base 翻喺阿布扎比嘅地方。所以咧其實一啲最大嘅基金經理啊，對沖基金經理都會選擇喺阿布扎比度做，因為其實佢係攞錢嗰個嚇啊！你除咗有之外，不如你投資落我嘅基金度啦。咁所以都想最近就喺班酋長附近。咁所以咧有好多公司咧都會因為咁嘅原因咧喺阿布扎比度定即係去做扎根咁咯，係啦，就未必揀杜拜嘅，係啦。咁但係阿布扎比個城市咧，除咗係一個又已經係 modern 啦，都 keep 翻好多傳統嘅一個地方嚟嘅。即係杜拜就比較新穎少少，但係阿布扎比嘅地方咧就多啲一啲咁大嘅mosque 啦，咁啊
好似應該都係中東其中一個最大嘅 mosque 啦，我都去過啦。咁同埋咧，佢會做咗一個好好嘅叫 cultural district 啊，喺沙地 Island 嗰度。咁係一個喺阿布扎比離開市中心嘅一個地方啦。佢就起咗一個法國以外嘅羅浮宮啊，嚇喺個海邊嘅起咗個羅浮宮啦。咁所以佢對 culture 上咧都好有呢個要求啦，咁就想引到唔同嘅人都會嚟呢度visit 咁啦。咁 at the same time 咧，佢又有一啲呢啲係唔係人工嘅島？佢老實講咧，杜拜咧係有好多人工沙灘。Yas Beach 咧係一個natural 嘅 beach 嚟㗎啦，咁都係一個你見到藍海白色沙嘅一個地方咯。咁我都去過晒㗎啦，喺呢啲地方，咁我都真係摸嗰啲沙啊，真係好靚仔嘅，係啦，去過個 Grand Mosque 添啦嚇，咁啊，同喺羅浮宮卡嚟咧都有個船河咁樣嘅。咁另外一個我覺得係非常好玩嘅一個喺阿布扎比嘅地方咧，就係 Yas Island 啦。Yas Island 嗰度咧，其實佢就定位咗自己咧係一個 entertainment hub 啊。咁你見到一個 Ferrari World 啦，咁喺Formula One 咧都講咗咧每一年嘅 Formula One 到2030年咧最尾一個站咧都會喺阿布扎比嘅。咁所以咩意思咧？可能爭幾分嘅時候，就喺最尾呢個站度爭㗎啦。咁啊，衝線位咧就一定係非常熱鬧咁嘅一個每年一個盛事啦。咁我中意阿布扎比就係點解咧？佢已經 plan 晒未來一兩年嘅所有 entertainment 嘅有邊個歌星嚟開演唱會啊，F1 嘅時候要配合啲咩嘢啊，咁已經 yearly 咁樣 plan 咗。咁所以咧已經有即係知道有咩玩。咁所以咧其實會引咗好多唔同嘅旅客會去到咁咯。咁啊，嚟緊再犀利啲啦，就係全世界啊，原來得7個迪士尼啊，我都唔記得，原來係啦，香港、上海有啦，咁啊美國有2個啦，咁啊原來第7個咧都會喺阿布扎比，係今年先講啊，都會喺 Yas Island 呢個地方咁樣嘅。咁你見到咧，即係杜拜啊、阿布扎比啊，即係有2個佢哋唔同嘅特點啦。咁啊，其實好多新嘢都喺度圍繞緊阿布扎比啊或者杜拜呢啲地方咁樣嘅。咁啊，所以你攞咗個阿聯酋嘅 Golden Visa 之後咧，其實2個地方咧，其實你都去到㗎。因為其實真係咧2個地方係有少少唔同嘅管理啦，但係其實就冇話一個即係唔使過 passport 嘅。咁你個 ID 咧，你 versus 你係攞咗個阿布扎比嘅 ID 或者阿聯酋或者攞咗個杜拜嘅 ID 都好咧，2個地方都係去得嘅。OK，咁所以咧，你今次攞個黃金簽證之後咧，你都會睇下，你揀阿布扎比或者杜拜去攞翻一張 ID 卡咁嘅，之後會講多少少。咁但係2個國家係冇一個叫做中轉站，其實阿布扎比去杜拜只係50分鐘嘅啫，咁都係非常之近嘅。好啦，咁阿聯酋個地方頭先都即係略略講過啦，咁即係其實佢一個喺經濟層面上咧都非常之有 FinTech 啊，當然有嘅地方啦，咁啊都非常強嘅一個經濟體啦，咁有好多嘅金融機構都喺度喺度做set up 咁啦，因為稅務嗰個要求上係比較低啦，咁同埋就係旅遊業佢就大肆推廣啦，咁啊因為有好多嘅首先就係航班可以好多飛到去啦，另外就有永遠每年都有啲新嘢嚇，今年就係迪士尼啦，一個好大嘅事情發生啦。咁啊，賭場都嚟緊啦嚇，喺阿布扎比。咁每次咧，即係都有啲好大嘅 plan 會喺杜拜或者阿布扎比發生嘅。咁啊，見到旅遊業都會好推廣，所以一個都係而家暫時一個咧，即係係一個非常之有前景去發展嘅一個地方咁咯。咁啊，講講如果你想講到咁好嘅一個哇經濟又咁好喎，我想去其實點咧？咁其實有好多唔同嘅 visa 嘅。咁我今次想講解一個咧，就係即係真係一個叫 Golden Visa。咁係點咧？就係你投資咗或者做一個定期之後，嗰個 visa 就係你嘅啦，你唔使去住嘅。咁點解有咩唔同咧？就係話頭先講嘅，可能話誒嗰度揾到工。一個 work visa 得唔得㗎？Ivan，梗係得啦，嗰個好易嘅啫。其實你有份工，其實唔使添，你 set up 間公司，你就即刻攞到一個entrepreneur 嘅 visa。但係個唯一一個唔同就係咩咧？你每6個月要報到一次。咁所以你嘅真係有好有 plan 咧，咁我都建議你唔使做呢啲deposit 啊 investment 嘅 visa，因為你真係可以去 set up 公司，你真係會成日去嘅。
咁喺嗰度咧，佢即刻俾一個10年你6個月你嘅 visa，但係你每年咧都要去翻一次去 renew 咁樣。咁但係咧，依個黃金簽證就係我想講嘅就係一個你係當你唔變，暫時唔變住你而家所有嘅工作啊、資產上嘅配置上啊，唔想太大變化嘅，即係留翻香港或者留翻你而家你想去嘅地方。咁但係透過一個用錢解決問題啦，可以話係唔使用時間上解決問題啦，就擺落去一個投資度嘅，咁佢即刻俾一個10年你㗎啦。咁你即係咩意思咧？你攞咗之後，可能一個叫做一個叫做保險啊，即係你唔知可能你嘅地方係咪一定係你永遠住嘅地方，可能有朝一日攞住去，你真係去阿聯酋住都得喎，咁啦，就即係盡量 physically 唔好變。咁啊，透過用錢去解決問題嘅方法，去做一個10年嘅黃金簽證咁咯。咁啊，我講講呢個就 deposit mode 先，我哋想推介呢個嘅。咁啊，點解我覺得咁有一個吸引力咧？就係其實首先你就要擺200萬dirham，差唔多400萬港紙左右啦，你當即係美金55萬左右咯。咁就擺喺一個杜拜或者阿布扎比嘅銀行裏邊做一個 deposit，做2年就得㗎啦。2年做咗之後咧，其實個十年嘅 Golden Visa 會即刻俾你噶啦。咁個 condition 就係你要 hold 住呢個 deposit for 2年。咩意思咧？2年你做個 fixed deposit 之後，啲錢其實可以出翻嚟。咁個10年佢都係俾你，你唔使 hold 住呢筆錢 for 10年嘅。咁所以呢個就係漂亮之處啦。你只係要擺喺 deposit 度，呢個2年嘅 fixed deposit 之後變翻唔係做定期，你筆錢可以做活期嘅。咁就你可以轉走都得。咁你就會攞到個10年 visa，就唔影響你嘅。10年之後，你10年到期之前，你又再做一次2年嘅定期，咁你就可以 keep 住個10年嘅 Golden Visa 一樣啦。咁所以話想講好之處就係你呢10年係你一次都唔去都唔緊要㗎嚇，你唔需要 keep 太多 commitment，但係到時你有用嘅時候幾時去都得，就係咁樣玩法啦。咁我哋會去我哋揀咗一個都當然你做 deposit 都要安全啦。咁我哋個合作伙伴咧就 Emirates NBD Bank，咁係 second largest bank in UAE by asset。其實杜拜嚟講應該佢係最大㗎啦嚇。咁咪阿布扎比做間行大過佢。咁咧佢哋都幾歡迎外國嘅 deposit 嘅。咁所以咧佢哋都會同我哋合作做呢個Golden Visa 嘅 project 咁啦。咁佢喺2023年都係 Euromoney 頒咗個 Best Bank 俾佢嘅，係啦，一間好大嘅銀行啦。咁所以你個 deposit 咧其實係安全啦，非常安全，我哋先會做咯。咁佢好處就係咩咧？即係其實都係同所有大 bank 一樣啦。你有晒 online banking 啊，你有晒 access 到，你知道你個定期喺度。即係其實筆錢冇走咗，其實都係你嘅，只係你係擺咗定期啫。唔同其他可能我嘅投資，可能啊嗰200萬400萬，咦去咗邊咧？唔係啊，其實筆錢都喺你度，你只係要 keep 住個定期喺度，咁你就可以有個黃金簽證。2年之後完咗之後，咁你就可以攞翻筆錢走啦。咁同埋咧，你真係之後筆錢留翻喺 UAE 嘅，你再做 spending 嘅話，其實係一個都係零 income 係啦，即係可能你有其他 consideration，話呢筆錢可能擺喺度，我賺到錢可能要交稅喎，但係原來呢度係唔使嘅，OK，咁當然定期香港都唔使啦嚇，但係喺嗰度嘅話，可能你筆錢可能喺第二度嘅，可能你嘅投資係有稅務要求喎。咁可能要俾稅喎，咦？會唔會搬入嚟做咗呢件事先，之後再有啲資產配置喺阿聯酋啊呢個地方啊？咁會唔會係一個 first step 咧？咁我覺得可能係一個一個諗法嚟都得，因為我都好記得我想當年做一個越南嘅黃金簽證咁啦，幫越南人啊嚇，唔係幫香港人去越南。咁其實佢哋有好多嘅大嘅老闆嘅 consideration 就唔係真係為咗自己，係為咗攞咗先，第一步會。第一步入咗去歐洲先，咁跟住先再諗下有冇下一步。咁所以咧，依個方向咧喺東南亞某啲地方咧都好受歡迎啊嚇。佢話：阿聯酋可能係一個我喺我自己本土之外另外一個地方喎。咁我擺個定期先，做埋一個10年黃金簽證。咦，到時再多啲錢轉過去嘅話，又 OK 喎，因為都係零稅喎。咁即係用呢件事最容易嘅方法去了解咗個新地方先，咁先再諗你下一個個資產個部署係點咯。咁你又有埋 Golden Visa 啦，你開公司又方便啊，做其他嘢買樓又方便啊，各樣嘢都可以做到咯。咁所以係一個 first step
去做一個出國嘅一個途徑啦，我覺得係。咁啊，腰啦，老實講，可能香港人擺 fixed deposit 可能講緊3厘幾、4厘嘅，老實講真係2年做到。但係咧，NBD 會俾一個，我應該最近佢 revise 咗啊，都2.8厘啦嚇，2年 fixed deposit。咁啊，你話唔係咁高，喂，但係老實講，人哋都要俾個黃金簽證你啊，係咪先？咁所以其實佢個 rate 咧就唔會有其他我哋可能做到美金咁 aggressive 啦，都 keep 住係 stable 啦，你可以當係2.8至3%左右啦，咁都會 keep 翻你個 deposit 喺你個 account 度嘅，佢會發翻個 interest 俾你咁咯，咁所以都係一個安全嘅一個地方啦，就係你話高就老實講就真係未必係㗎啦嚇，咁但係我都知道有好多相關嘅唔同嘅另外地方，好似話喺土耳其啊嘅 fixed deposit 啊，都其實冇咁高添添。咁其實佢個地方嗰個銀行咧個 credit rating 都冇NBD 咁高。咁所以咧，其實都係一個算係一個唔錯嘅一個interest rate 嚟㗎啦，做到呢件事。咁2年之後，其實同埋咧係啦，仲有另外去講咧，喺阿聯酋咧，佢金融體係 open 㗎，佢冇 restriction 㗎，你幾時轉錢入阿聯酋？去杜拜或者阿布扎比嘅銀行都得，咁你轉走其實幾時做都得，佢冇任何一個 currency restriction 嘅嚇。你直接港幣轉入去變咗做dirham 轉翻美金走去其他地方轉翻歐元走去地方係冇 restriction 嘅。咁所以係俾一啲可能香港方便啦，咁但係你會擔心，咦轉咗過去之後點走翻出嚟？其實係完全冇一個叫做外匯管制啊，各方面，因為佢根本就係要自己做一個流通港。因為老實講，阿聯酋自己大把錢，其實佢都唔使 lock 住你啲錢喺度。佢最緊要你嚟去 spending 去做黃金簽證。你點解零水得？佢就想吸引一班，因為大大話話而家都攞200萬 dirham 出嚟啊，都差唔多400萬港紙，佢都 class as 呢啲。我哋呢班如果做到呢個投資嘅人都係一個 high net worth 嚟㗎啦。咁你嚟到自然會 spending，咁所以佢就想喺嗰度吸引多啲人才咁解嘅啫。咁所以就唔需要話，即係佢唔會特登會，哇！你要仲要做到個銀行體系有好多 restriction 嘅話咧，就令到成件事唔係佢個初衷啦嚇。咁所以佢一定要做一個 financial hub，啲錢咧係出入容易嘅，入到銀行佢又 fix 美金啦，出翻嚟係即係冇乜transaction cost 咁添咯，係啦。咁所以2年之後，你就可以攞翻筆錢啦，留喺阿聯酋阿聯酋或者阿聯酋又得，你轉翻出嚟都係得嘅。咁就係仲有少少講啦，當中就係有啲費用啦嚇，咁但係咧，你呢個 interest rate cover 到㗎啦，完全就即係 cover 晒我哋嘅可能之後有啲稅除咗你55萬美金，即係400萬港紙左右咧嘅擺嚟做 deposit 咗，你有少少嘅額外嘅叫做費用啦，俾翻政府嗰邊啦。咁所以咧，呢個差唔多3%嘅每年嘅 return 已經 cover 晒成件事。你可以諗就係用呢筆錢，你本來喺香港我做緊 deposit 㗎啦，你就轉咗去 NBD 擺啫。咁擺喺 the same time 咧，就幫你攞到個10年嘅 visa，2年後攞翻筆錢出嚟，就係咁簡單。係啦，同埋咧，其實你係唔需要最緊要最尾個 point 係 no physical present 去UAE，其實要一次，sorry，要一次係點解咧？要開戶口要去一次嘅，OK，but after 之後咧，你攞咗黃金簽證，其實所有嘢可以寄俾你嘅，之後就咁寄咗俾你之後咧，你就唔需要去住一日都得，你都可以 keep 住呢個10年嘅 Golden Visa 噶啦，OK 同埋呢個咧係包括埋你嘅。係包3代噶嚇，你可以帶埋你嘅父母、你嘅伴侶同埋所有小朋友。仲有一個好犀利咧，你可以帶埋你嘅工人同埋司機。咁當然你有一個 employment contract prove 翻俾佢，都好易過嘅啫。咁有晒呢啲資料，咁我哋就可以幫你。如果真係帶埋司機啊，帶埋呢個家用啊，其實都可以去埋嘅。係啦，咁呢個係一個比其他地方再犀利啲嘅地方，你可以帶埋自己 personal 嘅一個係啦，司機或者家用咁咯。好啦，咁所以就一個都非常，就係其實冇乜太多嘢講，即係你轉移你個 deposit 去到一間我都相信一間非常叫做安全同埋都對外國人好接受嘅銀行啦，開戶口都好容易啦嚇。
美金又即係嗰個貨幣又係 peg with 美金啦，咁所以都係好安全嘅銀行啦。擺咗2年之後，就真係攞咗個 Visa，唔係真係有好多 cost 去到，就算有啲 cost 都係你個 fixed deposit cover 晒㗎啦，係啦，有突添嘅，係啦，咁所以都係一個好安全嘅一個做法啦。咁所以對某一啲可能客戶上嘅群就係話，咦，你可能有筆錢都係擺喺 deposit，咁你轉去嘅地方啫，咁就直接買咗個保險啊。萬一日，誒你真係要去嘅時候就非常方便啦。因為呢啲通常咧，以我嘅經驗咧，佢未必會 last 咁耐。呢個係可能2022年開始有嘅一個 program 啦。咁咧，通常做得耐咧，咁佢就關停或者會加碼㗎啦。即係而家就200萬 dirham，遲啲多人做就變400萬，可能 interest rate 唔俾你都得，係啦，即係真係可以咁樣㗎。即係 interest rate 零，可能都有啲地方真係有啲地方係做緊咁樣。咁但係呢個仲係 keep 翻一個 reasonably 嘅 interest 俾你啦。咁同埋就嗰個入場費真係要攞喺個我哋投資移民業務裏邊啊，金額真係唔算大㗎啦。因為 deposit 有好多地方可能以想當年歐盟做嘅地方，可能係講100萬歐羅先做到，可能 double 呢個 size 至少㗎啦嚇。咁通常200萬落去嘅，通常係投資落一啲有風險嘅產品度。咁啊，呢個做 fixed deposit 嘅，咁都係真係比較低。其實我都幾肯定佢有一日一定會變400萬 dirham 㗎啦，係啦。咁所以即係趁佢仲係低門檻嘅時候，可以攞先咯，因為攞咗10年啊嘛。咁啊，procedure 好簡單，話18至70歲都可以做啦。咁啊，就總之擺200萬開戶口，就擺落一個 fixed deposit 度 for 2年。咁啊，程序就係你會同我哋去簽咗一個叫做我哋有個 service agreement 啦。簽咗之後，我就幫你約銀行噶啦。咁啊，開戶口，咁啊，銀行上有啲 KYC 嘅，咁要做啦，幫你攞下個 income proof 啊，各方面嘅嘢，我哋會睇晒你資料，覺得你得唔得，跟住先會俾銀行批核咁樣嘅。咁啊，成個程序如果快嘅，咁其實1個禮拜之前約定銀行，你下禮拜去杜拜，咁一日其實就可以翻嚟噶啦。其實跟住等多10日，1個月後啦，即係2個禮拜落，咁你張卡已經 ready，咁你就可以做晒成個 process 噶啦。咁啊，你見到我哋都做過啦嚇，呢個就係一個首先你會攞咗個10年嘅粉紅色國際黃金簽證，咁啊另外就會俾一個呢個客戶咧就喺杜拜度做嘅。咁就攞個杜拜嘅 ID 卡咯，咁啊加一個10年粉紅色個黃金簽證，咁2件事就做到噶啦。咁你就已經係攞到嗰個身份證咁啦嚇。咁所以講多少少，其實就唔會有攞到 passport 嘅，係啦，因為佢始終呢個係一個 Golden Visa，你當一個係佢永遠俾張身份證你去續咁一個 program 咯，就唔係攞唔到特區護照，係啦，香港特區護照咁攞唔到嘅，咁永遠都係有個身份證咁樣嘅一個係咯，你想去居住嘅時候就去到嘅地方嘅一個項目咁啦。咁就係啦。如果再有可能再睇下，喂，你幾多人去啊？你父母係點啊？各方面嘅我哋再睇下你嘅 requirement 啦。可以帶晒係啦。當然你小朋友梗係有出世紙啊、marriage certificate 啦去 back up 啦嚇。咁就呢啲嘢即係基本㗎啦。咁可能父母嘅就要你自己本人嘅出世紙啦，證明咗你哋係嗰兩位係你嘅父母咁啦，係啦，就會係呢個少少嘅提示啦吓，咁呢啲嘢啦，咁proof of fund 係要嘅。咁我哋之前都接過個客，就係佢 proof of fund 有啲拗教，咁我咧俾佢安排咗先做開戶個形式，咁所以就都係啦，都建議即係揾我哋去睇睇啲文件先去申請啦嚇咁。咁費用啦，我哋個費用咧就係$7000，差唔多5萬蚊港紙咁啦。咁你係會先俾咗呢筆錢先嘅。咁但係最尾咧，如果你真係，咦，有咩開唔到戶口啊，攞唔到做唔到個 deposit 啊，最尾攞唔到個簽證嘅話咧，呢筆錢係全我哋會退翻俾你嘅，個合約條款度寫晒㗎啦。咁啲其他費用嗰啲咧就其實唔多啦，咁差唔多14,000美金左右啦，all in 嘅費用即係差唔多700蚊，8萬到港紙左右啦，就做晒成個 application 噶啦，就唔需要你再攞支錢出嚟。其實呢筆錢都好大部分咧 cover by 你嘅deposit 嗰個 interest rate 噶啦。咁可能 share 下兩個 case study 咁啦。咁我哋做過一個咧，都係中國人啦，但係嘅法國
嘅 passport 㗎啦。咁啊，其實佢去到咧，佢一開始咧就想，我記得呢個 case 啊，佢就想自己做。咁啊，原來就係啲 proof of fund 可能唔齊啊，又俾銀行 reject 咗啊。咁所以就唔好咁緊張，自己俾晒啲料人先，俾我哋收集晒所有嘢，我哋再同銀行嘅經理溝通咗先，我哋先遞入紙，咁會方便少少。費事你入咗之後又唔得，有個 rejection case，下次就難㗎啦。咁呢個 case 都唔緊要嘅，呢個都 OK 嘅。咁啊，佢因為有少少之前整亂咗少少，我哋就幫翻佢。咁我記得就係上年8月嗰陣時幫佢搞。咁啊，耐少少啦，呢個因為佢要整翻銀行開戶口都個幾月啦，因為佢嗰啲戶口上嘅嘢啊，唔係好即係之前即係啲 proof of fund 各方面有啲亂，我幫佢執咗之後唔緊要，再幫佢搞翻 step by step，幫佢做翻晒啲嘢。咁佢開咗戶口啦。咁到一個月後就去，因為方便行啫，呢個就真係就一個月後先得閒就去做個 medical check up，有晒 document submission 之後就即刻幾日後就即刻攞到個 approval 咯。咁通常咧我哋就唔會分開咁多步，通常咧就想 plan 晒一日開戶口 medical check up 做晒，咁呢個客戶就啱啱唔得啫，咁我哋做唔到呢件事。咁所以都係一個即係 hassle free 啦。如果佢早啲揾我哋幫手，咁個proof of fund 就唔會做到攬教啦嚇。咁我哋就會要嘅先 provide 俾個account manager，就有啲唔使嘅就唔使講咁多啦。咁啊依邊嗰個依位客人就未必做到咁多啦。咁另外一個快嘅一個印度嘅客戶啦，咁就其實佢已經有美國嘅 green card 㗎啦嚇，咁就 through 想都係攞埋一個叫做黃金簽證咁啦，阿聯酋嘅。咁其實呢個就 plan 好晒啦。你見到上年7月8號就去15號已經攞張卡，因為佢已經由頭開始都跟晒我哋嗰個做法。即當然7月8號之前我哋做咗好多功夫啦嚇，咁落地之後一日做晒，咁客人咪 hassle free 咯。咁就所以佢即前後我諗你當去個旅行啦，即話就話一日做晒所有，咁你前後實有啲嘢嘅，咁就當你去一個7日嘅旅行，3、4日，即3、4日就至少噶啦，我覺得咁就真係當去個旅行咁啦，咁做晒所有費事，你真係嚟一日有咩爭嘅，可能就要嚟多次，咁就唔方便啦嚇，咁所以都好似呢個 case 咁，佢就即係都 spend 咗7 days 咁喺度，咁就攞晒啲卡啊，咁先走添。但係啲卡咧，其實可以俾我哋可以安排寄翻俾你嘅，係啦，咁呢個我哋可以做到啦。咁啊，share 咗2個 root case study 之後咧，都有啲常問嘅 Q&A 咁啦。咁啊，第一個問題其實頭先講咗啦，即係需唔需要好似第二啲阿聯酋嘅簽證咁，使唔使每6個月報到一次啊？咁 Golden Visa 呢個咧做咗個2年 deposit 就真係唔使嘅，真正冇移民監，只係你去嗰次同埋你10年後可能要再嚟一次 renew 啦嚇。咁但係就即係做翻個 fixed deposit 嗰啲都唔使嘅，係啦，10年後要 renew 嗰次都要嚟一次啦。咁呢個10年後嘅事啦嚇。咁所以都真係冇移民監做到啦。咁另外一個就係話係啦，我可唔可以唔揀一間唔係 local 嘅阿聯酋 bank？想當年係得嘅，OK，但係4月2024之後就唔得。可唔可以去當地我擺匯豐渣打咁樣係有 branch 噶嘛？咁啊，sorry 啦，但係冇辦法，一定係佢哋指定嘅 local UAE bank 做呢個 deposit 先可以啦。而家就咁啊，相對咧，所以我哋都揀翻最大嗰間 Emirates NBD Bank 推薦俾你哋啦。係啦，physical lending 呢 part 係啦，頭先講咗啦，就係啦，唔使啦。如果 plan 得好嘅話，一日其實得㗎啦，但係都通常預1個禮拜啦嚇，我哋再幫你搞掂晒先，話得你先去，咁啊安排晒 medical check up 啊，銀行戶口全部一日做晒都得嘅，係啦，全部可以搞掂晒。咁啊，第四個問題就係啦，因為咧你可以揀喺阿布達比定杜拜攞呢張卡嘅。咁但係方便嚟講咧，香港人就喺杜拜做啦。老實講，因為其實你杜拜再揸車過去阿布達比都係講緊50分鐘。咁其實佢哋都冇咩特別大嘅唔同啦，即係稅啊各方面唔同。買樓係有少少唔同嘅。OK，買樓所以講少少。買樓咧，如果到時真係有一日你要買樓，阿布扎比同杜拜有少少唔同嘅買樓。咁啊，杜拜咧係有個叫做買樓嘅 fee 咧係4%。咁但係阿布扎比係2%嘅啫，呢度係少少唔同，同埋發展商上佢個要求有啲啲唔同，咁可能到時真係
要真係房產上有啊，你即係做咗黃金簽證之後想買樓住喎定點，我哋可以再下一步同你講解多少少當中兩個地方有咩唔同嘅之處咯，係啦。咁所以咧，我都會建議喺杜拜做翻嘅，係啦呢件事。咁誒攞個杜拜嘅身份證交UAE 黃金，同埋咧之後都要講嘅，係啦係啦就係啦之後先講。OK，咁係就係頭先講嘅。OK 就係嗰筆錢啦，你2年之後攞出嚟係 fully accessible 嘅，即係你2年做完 deposit 之後，筆錢都係你噶嘛，都喺個 MBD 嘅 account 度，你想點轉係你嘅事，係啦。咁所以你之後再點樣安排，可以到時2年後再諗咯。咁同埋就係係啦，application 上頭先講咗啦，都係1-2日做晒啦，plan 埋一日做 medical check、biometrics 手指模啦、ID card processing，所以都係 recommend 去一個7日嘅 trip，咁就所有嘢會 smooth 好多。但係你要逼住一日做晒，我哋都可以盡量安排到嘅，係啦。咁就 physical card 就你 visit 之後10日後就幫你攞到咁樣咯。係啦，咁第七項咧，可能有啲人都敏感，啲人會諗下啦。依個卡好處就係咩咧？其實佢就譬如你攞住個護照，通常你知咧，你去歐洲啊其他地方啊都會有個吸引噶嘛。咁你記唔記得你去邊度係冇吸引？其實就係翻嚟香港，翻嚟香港或者你回鄉證，其實冇喺你 passport 吸引噶嘛。所以依個 UAE 嘅叫做 ID 卡就一樣啦。你入去阿聯酋嘅時候咧，係唔會有一個人。唔需要你吸引，你 show 嗰張 ID 過關咁就得㗎啦，因為你已經係阿聯酋居民啊嘛嚇，所以你翻去香港都好，你翻港入境你係唔會有 stamp 㗎嘛，一模一樣。咁呢 part 咧就係唔需要有任何 stamp 在你個 passport 度嘅，就會係咁。咁另外一個問題就係話，喂，有冇啲 restriction on 咩 passport holder 攞到呢個黃金簽證？其實就冇嘅，但係銀行開戶口嘅時候佢會問你。咁所以咧，如果喺啲敏感國家，銀行都覺得喂 MBD 嗰邊有 concern 嘅，咁真係唔好意思啦，可能嗰度就你透過唔到呢個方法做到黃金簽證，係啦，因為喺個黃金簽證上就冇係任何國籍都接受嘅。但係咧，但係銀行嗰個開戶層面上可能會有少少 concern，咁所以嗰度就要睇翻你真係咩 passport，咁可能到時你再揾我再傾啦嚇。如果真係有啲朋友係攞過咁樣嘅護照嘅話，我哋可以睇下咩方案可以幫到你哋咁樣，係啦。好，咁另外一 part 咧，我想都唔係強調嘅，即係都想講少少咧。可能聽完喂，Ivan 你話嗰2年 fixed deposit 就攞 Golden Visa，好多人話唔係噶喎，佢話個黃金簽證要喺度，其實要啲 deposit 擺晒10年攞走先得噶喎，冇可能噶喎，係咪咧？OK，一個已經即係同咗移民局講啦。總之你攞咗呢個2年 deposit，佢10年嘅黃金簽證就俾咗你。咁你個授權權俾咗你之後咧，唯一一個佢即係你其實要佢話點解可以你冇咗黃金？其實黃金一定係存在。咁點解咁多人咁講咧？就係會話喂，其實好多人都想呢啲錢留翻喺阿聯酋嘅地方，咁所以佢就係唔想你啲錢走咗。咁佢當然梗係話喂，你個2年 deposit 係唔攞得走嘅，OK？但係其實係啲筆錢係你噶嘛，咁你喺你銀行度 fix deposit 之後。咁都係你嘅錢嚟㗎嘛，你自由去換去邊個地方係冇人可以阻到你嘅。同埋話有啲人甚至乎講過話，喂，你要 cancel 咗個黃金簽證之前，所以我就哇，我覺得呢個就真係更加冇可能，因為講咗移民局已經話咗俾你知啦，10年黃金簽證你攞完之後，只係你自己話唔要嘅時候，你先得㗎啫。佢啲錢係阻唔到你個黃金簽證嘅。OK，所以我都想講多少少，因為真係坊間有好多人可能聽完，喂，我講之後話唔係喎，原來係唔你筆錢要坐晒喺度咁耐先可以攞走，其實就法據上就完全唔係咁樣噶啦。OK，即係2年之後你筆錢係點樣走就點樣得噶啦。OK，所以呢個係唔成立嘅，可以咁講。OK，咁另外就喂，Ivan 又好似聽講話買樓都可以做黃金簽證，係一定得。OK，同一個道理，你都係投資落200萬嘅dirham 去一個樓度，OK，佢都會俾到黃金簽證你，但係個 requirement 就係你層樓要 keep 住喺度 for 10年咯。咁10年之後個 condition 係咩咧？你層樓仲喺度，即係咩意思咧？就買咗樓就 keep 住黃金簽證。
咁但係其實都係一個好事嚟嘅，因為其實阿聯酋嘅樓咧都即係升幅都而家都一路升緊嘅，其實都好多人真係淨係貨投資，之前我都做好多，咁淨係做投資嘅都係有嘅，即係攞到黃金簽證嘅，咁所以都建議如果真係對呢個有興趣嘅，即係都冇問題，即係我都可以俾啲意見啦嚇，即係坊間上都揾翻啲最大嘅發展商去做，就會安全少少。咁嗰個 requirement 同頭先 fixed deposit 係一樣嘅，即係你都可以帶兩個 maid 啦，一個 driver 啦，帶晒你個 family 去啦，攞完之後就係有10年啦。同埋喂小朋友唔記得提，頭先25歲，OK，推到25歲嘅小朋友都可以攞到，都可以去到。通常咧小朋友嘅定義係18歲嘅啫，因為之後就做成人啊嘛。咁呢度就做 up to 25 years old 都得嘅。咁所有呢個 Golden Visa 嗰個 fixed deposit 同埋買樓係一樣嘅，OK。唯一唔同就係樓嗰個你就要 hold 住層樓，fixed deposit 淨係做個2年就得啦。OK，所以你可以安排翻，喂睇翻唔係喎，喂可能買樓我嗰個回報高啲喎，我寧願做呢個，OK 冇問題，呢個都係一個選擇嚟嘅。但係就真係睇下有冇即係睇翻啲發展商嗰個邊間啊，做到啲咩，係咪阿布達比啊或者係杜拜啦？咁嗰個咧我就可能可以，因為今日講 fixed deposit 啦，講多少少就係有買個 option 嘅話，就都可以俾翻啲 advice 你咁樣嘅。好，咁我就到呢一步都差唔多啦。咁啊，多謝晒大家今日嘅時間啦。咁可能有咩再需要嘅，隨時可以揾我 Ivan 嘅。咁啊，今日我分享就到呢度，多謝各位，拜拜。